今日嚟講世界上極速最快嘅5台量產燃油車。第5名，來自英國嘅 McLaren Speedtail， 喺1998年 McLaren F1 創下388公里每小時嘅速度紀錄，成為當時世界上最快嘅車。Speedtail 就同當年嘅 F1 一樣，強調技術同設計，車身充滿空氣動力學，同當年 F1 一樣嘅3座艙設計，搭載4.0升 V8 雙渦輪引擎同e-motor系統，綜合馬力去到1036匹，以403公里每小時成為 McLaren 旗下最快嘅車，並生產咗106台。但係佢俾美國禁止上路，原因就係 Speedtail 內部兩側並冇安全氣囊，不符合美國公路嘅交通安全要求，所以 Speedtail 只能夠以展示車上路，並一年內不能駕駛超過2500英里。第4名，來自美國嘅 Hennessy Venom GT。Hennessy 呢個品牌以改裝高性能車聞名，佢哋推出嘅 Hennessy Venom 1000 Twin Turbo 火爆全美。不過以道奇毒蛇作為底盤嘅 Venom 1000 Twin Turbo 重量高達1.6噸，讓 Hennessy 覺得發揮唔到佢嘅全部實力。於是輕量化就成為咗 Hennessy 要解決嘅問題。喺一次會議中 ，HPE 創始人 John Hennessy 隨口講咗個提議，試試將引擎放喺 Lotus Elise 後邊會點樣呢？呢一句隨口嘅建議，估唔到竟成為咗以後解決問題嘅答案。Hennessy Venom GT 成功誕生，搭載7.0升 V8 雙渦輪引擎，馬力高達1244匹，而重量僅有1.2噸，0-100加速只需要2.7秒，極速高達435公里每小時。如此恐怖嘅成績，本來以為實攞硬世界紀錄啦，點知吉尼斯官方竟然唔承認佢哋嘅成績，理由就係有2個標準唔符合：第一，必須要量產30台車；第二，必須要跑2次，取平均速度作為最終成績。而 Venom GT 只生產咗13台，喺跑道只跑咗1次。不過，儘管冇俾吉尼斯所承認，但係 Venom GT 喺大眾心目中已經成為咗超越布加迪嘅美國跑車。